Hello，我係阿 May，我係 Kiki 係 May。隨意去飛。咁我哋咧就完成咗我哋2023年第一個旅程，就係日本嘅東北之旅。咁非常之開心，同埋我哋要睇嘅嘢都睇到喎，慶幸。我哋啱啱就喺秋田機場搭內陸機過到嚟羽田機場。咁我哋而家咧就身處 Terminal 1，咁我哋等陣咧就要翻去 Terminal 3。咁點解咧？咁就因為咧羽田機場呢度今年咧新開咗新酒店同埋新嘅商店街。咁我哋呢一集咧會係日本片嘅番外篇，咁東北嘅片咧都會繼續出嘅。因為羽田機場呢個商店街咧係新開嘅，咁就開咗大概1個月都冇啊。我哋咁啱呢個時間就係翻咗嚟東京，咁兼且我哋要喺東京再搭翻飛機翻香港嘅，咁所以我哋就會拍埋羽田機場呢一段片，想快啲出俾大家睇咗先。東京機場嘅新資訊咧，大家一定好想快啲知道啦。咁我都好期待。咁我哋而家就要去咗酒店 check in 先，因為我哋而家係 Terminal 1，咁我哋又要去翻 Terminal 3，咁係國際線嗰邊。好，唔講咁多，中意嘅話一定記得 COS、Come Like 同 Share 3個曲。記得訂閱我哋 YouTube channel，響埋鐘仔唱先睇。Go！咁我哋就喺 Terminal 1搭免費嘅 shuttle 嚟到 Terminal 3，之後再行過一段路咧，大概成15分鐘度啦，就嚟到我哋呢間酒店嘅 check in 位。check in 成功。今集多謝匯豐 Everymiles 信用卡贊助。匯豐依家有個網上快閃 offer，想學我哋儲 miles 換日本來回機票就啱晒啦！用 Everymiles 信用卡真係儲得好快。佢好在平日都可以輕鬆儲到，例如搭巴士、嘆咖啡、入油都可以賺到2蚊1厘，基本上咧都冇乜其他卡可以做到嘅。而家海外簽賬仲做緊低至2蚊1厘，其餘本地簽賬都唔弱，有5蚊1厘。話明係必備嘅旅行卡，book 酒店機票當然有優惠啦。例如喺亞高達度 book 酒店就低至85折，仲送旅遊保險，仲要免費包埋同行嘅屋企人，每年仲有6次免費入 lunch 添，出翻張日常碌同埋去旅行真係一流啊！最後講埋個快閃迎新優惠，喺3月14號之前經匯豐網上出卡，再用埋優惠碼 KKNM1 登記，會額外送300蚊嘅獎賞錢。加埋咧總共有高達1500蚊獎賞錢迎新，即係有3萬嚟換日本嘅來回機票，仲有找啊！咁詳情快啲去 info box 度睇下。miss 咗嘅話喺8月31號前申請，都仲有高達1200蚊嘅獎賞錢迎新禮遇。好啦，咁唔講咁多先，我哋即刻做翻個 room tour 啊！我哋大概喺 Terminal 3，大概行咗8至10分鐘度咧，就嚟到呢間酒店啦。咁一嚟到咧，其實就發現呢間酒店係非常之大嘅。即係佢果然係新開啦，佢啲裝修亦都好靚，感覺上係好 grand 好高級嘅。check in 嘅時候都幾簡單嘅，用佢嗰個機仔咧擺晒 passport 啊，入翻啲個人資料咧，佢就會自動出翻張卡嘅。咁我哋頭先咧都好簡單咁樣行過呢間酒店啦。其實我都發現呢間酒店咧有幾個優點嘅，對比起東京市區其他酒店咧，呢個價位嚟講咧個 size 明顯係比較大一啲嘅。咁我哋嘅 book 嘅價錢咧就係1180蚊一晚。佢下邊其實有一個新開嘅商場，啲商店街有啲特色嘢會有得賣嘅。聽日咧我哋先至再過去睇呢一間酒店咧，除咗間房嘅配套之外啦，其實佢仲有 dream room 嘅。然後咧唔使出呢一棟嘢咧，其實已經有得搭 lift 去嗰個溫泉嘅浴場㗎啦。咁嗰個溫泉浴場咧有啲似我哋之前呢一段片講過嘅有名加特嘅，應該係同一間公司嚟嘅，因為佢都叫做全天空之湯。咁個名咧係有啲似嘅，咁所以我就覺得應該係同一個集團嚟嘅。咁呢一間房咧就係正常嘅一個大床房啦。我哋講一講呢間房入邊有啲乜嘢先啦。咁佢側邊咧其實有保險箱啦，有雪櫃，亦都有個熱水煲嘅。佢仲送咗2支水俾大家添。大致上商務酒店嘅格局啦，大家都睇到呢條走廊咧非常之闊嘅。咁擺行李箱咧其實係易過借火嘅，頂住個廁所嘅門。佢呢間房嘅 size 咧係好夠大，咁的確係好適合咧大家可能搭早機啊或者凌晨機嘅時候咧特別適合嘅。呢間房咧係全地氈房，一入到嚟咧係聞到好大陣啱啱裝修好嘅味啊！新酒店果然係舒服啲，入到嚟啦就即刻見到個浴室，非常之光猛嘅。其實樓下 lobby check in 嗰一層咧就會有一欄嘅個人護理用品，即係就算係茶包或者咖啡包都可以喺嗰度拎到嘅。咁大家可以睇下自己嘅需要去拎。呢度就係個洗手盤，有一塊鏡。咁後面咧就有個浴缸。咁幾好喎，我覺得出翻嚟呢一邊有個全新鏡，咁而家咧入到嚟呢間房嘅重心係非常之夠大，咁經過咗就有部 Panasonic 電視對住張雙人床，咁亦都唔係好窄嗰一種啊，正常 size， 正常酒店 size， 亦都有3邊落床，咁所以你就 feel 到呢個空間感係都夠嘅。雙人床嘅上面咧俾埋浴衣你，隨時可以去浸溫泉。
兩邊嘅床都有晒 USB 插頭或者係其他插頭嘅，非常之方便。咁通常我哋住嘅商務酒店都係會有一個即係 sofa 位，不過 sofa 超級窄，可能係一個人坐喺度，真係有一個長嘅 sofa 係可以瞓埋喺度。我示範一下先，我係1.9米，講下小姐1.53米，真係可以攤喺度。咁有個茶幾仔，然後呢邊咧就係工作台，有張正常單。我哋個房咧難得地係對住個河景，咁日頭望落去都幾舒服嘅，咁我冇乜壓迫感。咁播翻啲日頭嘅畫面俾大家睇。咁呢間房嘅 room tour 就去到呢度，大概講翻係1200蚊到住到新酒店，咁配套好好，咁而且係舒服。除咗東北之旅浸咗溫泉之外，嚟到東京都可以浸下。咁另外因為呢度係羽田機場，咁出市區咧地理位置嚟講咧都唔錯。Day 2，大家早晨，咁我哋啱啱咧已經 check out 咗，我哋而家先同大家咧講翻機場入邊呢個 Garden 最新嘅商店街先。我哋住咗2晚啦，其實都住得幾舒服，同埋我哋都有出翻東京市區嘅。咁出東京市區一樣都係搭京急啦，或者搭 JR 嗰個單軌列車嘅。咁個價錢嚟講就大概600 yen 度啦。快車咧其實係一個站已經出到去濱松町，就即刻轉到山手線㗎啦。咁其實都好方便嘅。都係嗰句啦，大家都要留意尾班車翻嚟呢度嘅時間。我哋而家咧就嚟到 Terminal 3嘅底景大堂啦。正常咧 Terminal 3咧就係國際線啦，咁 Terminal 1同2咧就係國內線比較多一啲嘅。咁所以正常大家嚟到羽田機場的話咧，多數都係 Terminal 3㗎啦。咁我哋一嚟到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準備搭鐵路出翻市區嘅位置。咁左邊啦就京急線，咁右邊啦就係 JR 嗰個單軌列車。其實佢位置咧同嗰個花園咧係好近嘅。你行過咗呢個列車站咧，其實就已經見到嗰條走廊㗎啦。咁我提翻大家，咁底景呢個位咧，其實就係2樓。如果離境即係之後搭翻飛機翻返去香港或者其他地方嘅話咧，就要上翻一層去3樓。上翻一層咧就係呢個位，就係離境㗎啦。咁經過晒啲車站、啲電梯之後咧，見到呢一個綠色燈就係個花園嘅門口，所以係非常之近，大概80米嘅距離度。咁呢度咧都係羽田機場嘅最大嘅巴士總站。我哋而家就行到呢個商場嗰度，咁值得提啦，嗰條路係非常之闊嘅，咁所以大家咧嗰啲行李車咧係可以直接推過嚟都冇問題。我哋係可以直接推埋個行李車上房，然後我哋等陣 check out 咧推翻架車去航班嗰邊 check in 嘅，咁所以其實係都幾方便下嘅。距離有少少遠啦，咁但係你有得推車的話就唔算好辛苦嘅。咁前面就係嗰條商店街，開始咧會有好多手信嘅。咁啲手信咧我哋睇過，都係比較特別一啲，同埋喺東京經常會見到嗰幾款，即係有啲可能係唔同嘅手藝。手信咧都係限量版，嗰個包裝都係靚一啲，同埋日本傳統 style 啲。係啊，譬如呢一間咧，其實就賣好多唔同嘅線啊、和服嗰啲等等嘅。咁打頭陣嘅呢間鋪頭咧，就係賣啲傳統啲嘅溫泉服飾嘅。咁其實佢入邊可能有唔同嘅浴衣，亦都有唔同嘅襪，或者咧係用咗好多日本傳統圖騰做嘅手信，例如啲筆，或者係啲唔同布藝嘅招財貓。係佢嗰啲價錢都唔係好誇張嘅，譬如一個布袋其實都係3000幾 yen 度，出邊嘅手信就係差唔多價錢，但係咧感覺好似幾高質。咁跟住就見到呢一間杉養豐園，咁經常性咧喺日本都會見到開晒全國㗎啦，咁香港其實都有嘅。隔離有一間咧就全部啲就係賣傘嘅。咁就會見到其實呢啲手信咧，即係同出邊嗰啲有啲唔同，同埋咧自己日本人應該都好中意。嗰啲傘係好日本傳統嗰啲紙傘嚟嘅，真係寺廟用嘅。嗰啲傘咧都係高級一啲，最低嘅都要4萬幾一把，幾兩味服務咧差唔多要成100萬嘅。呢兩間眼鏡鋪，可以攝眼鏡布嘅。哦，我哋需要喎呢個嘢，呢個買狗啊買狗，呢個。係啊係。呢間鋪頭好好嘅提醒我哋啦，喺呢度買嘢咧，其實唔一定每一間都要買到5000 yen 嘅，你可以 group 埋啲單之後就走去一個 centre 嗰度退稅。但係依家就係買翻啲傳統日式嗰啲點心、和果子。睇個報面已經知道佢專門賣啲茶嘅嘢，包括茶包、茶葉、茶具或者係茶嘅嘢食，係啦。咁咧佢就話呢度係專門賣咧日本茶，亦都係咧全國有名嘅茶咧都買得到。同埋佢呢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禮盒可以買到嘅，即係會有啲茶餅，亦都會有一餅餅嘅茶。咁之後經過呢一間大家都唔陌生，咁出名就係做好多手工嘅糖。
係咁新宿都有。呢邊都有手信店啦，另外一邊有 Lawson，呢間 Lawson 咧係重點嚟嘅，因為佢係開24小時，因為好多時候係凌晨機啊，或者好早嘅機嘅朋友咧就可以過嚟呢度補充下。呢點咧同我哋平時市面上嘅手信店係有啲唔同嘅，特別係機場嘅手信店，多數都係賣開嗰啲 Tokyo Banana 啊，即係波士烏力啊，即係比較常見嗰種。我覺得係啲風鈴畫咁樣擺上去，係好多唔同嘅名畫，咁有特色嘅手信，大家一定見過3代大菊鬼似呢幅畫係講日本文化嘅時候，成日都會有啲風鈴畫，仲有啲角色不齋嘅浮世繪都有得賣。啲手信非常之有特色，中意日本文化嘅朋友真係唔好錯過。我覺得如果對於我嚟講，應該比起 Tokyo Banana 嘅話，我會比較中意呢啲啦。但係入邊買嘅嘢就係羊羹，類似啫喱舉羊咁樣嘅，好甜嘅。後邊都有啲好靚嘅明信片，所以去到最後先買明信片都係可以嘅。羽田機場 Terminal 3咧係有郵筒嘅，亦都可以寄到明信片。咁另外 Terminal 1咧就有郵局嘅，有價錢就165yen度。咁頭先嗰啲餅咧大概就2000零yen啦。手のひらが熱いほど心冷たいんでしょ冗談でもそんな残酷なこと言わないでよ大家經過完頭先嗰個走廊之後咧，就入到嚟呢一個重點 shopping 區。係啦，咁其實就好似個商場仔咁，咁有呢一層啦，同埋下面嗰層，咁繼續行。跟住開始咧，啲手信嘅種類咧就更加之多，唔單止嘅係啲手信或者係啲傳統嘅物品。咁呢一間咧其實有少少半超市。呢個啊，流就1人錢啊，諗魚湯咖喱正。呢間嘢係我覺得暫時嚟講最值得行嘅一間鋪頭。哇！呢個真係掃晒，直將物光。北海道百貨店，咁佢入邊咧買嘅全部都係北海道嘅，見到有啲杯麵咧係寫住北海道名嚟嘅。另外咧，入邊都會有啤酒、牛奶、湯咖喱、蜜瓜布丁等等，好多北海道特色嘅嘢入邊都有得買。咁所以你入咗去咧，就好似去咗成個北海道嘅感覺咁樣。佢入邊唔單止得嘢食嘅，就係佢仲會有啲手工藝杯啊等等嘅嘢嘅。可惜入邊咧，我就好似見唔到小樽嘅玻璃嘅產品。咁呢間嘢我都覺得係幾有特色嘅，佢係專賣日本嘅文具，大家都香港一串嘅糖仔蛋，好細個咯，好 mini。咁之後咧，我哋就行咗呢一間文具鋪，都係非常之出名。入邊咧集合咗好知名嘅日本文具品牌，同埋咧佢出邊咧都有啲機場限定嘅一啲商品嘅。最搞笑嘅係咧，嗱，日本有好多自動售賣機，而呢度有文具嘅自動售賣機。我覺得呢度嘅好咧，就係佢有好多嗰啲禮品包，即係好似啲福袋咁，文具福袋，咁就平啲嘅價錢，就買到晒簿、塗改帶等等嘅。如果我學生時代嘅話咧，我會好中意。因為學生即係文具就係你另一件衫啊！你用啲文具如果好特別，或者係你自己中意嘅話，上堂都開心啲啦。咁又冇咁無聊。我記得以前係成日用無印嘅咋，但係而家嚟到呢度真係可以揀得好開心。好，跟住呢一邊咧就係有一個好大嘅一間店，就叫羽田 Collection。咁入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 brand，咁有啲係家具、酒，幾間唔同嘅化妝品。衫袋呢啲牌子咧就比較小眾一啲嘅，未必係大家常見到。有18間鋪頭入邊。然後咧就到大家喺日本耳熟能詳嘅松本清，即係最後上機前嘅衝刺。睇下入邊有冇啲特別嘢先。一見到呢一間咧，即係細啲，但係又擺得超級密，好似香港嗰間松本清。就咁睇埋啲嘢就同出邊嗰啲差唔多，但係會少啲嗰啲種類。咁始終個鋪位唔夠大嘅，因為日本嗰啲擺貨嗰啲藝術啊、鮮豔啲嘢擺得好整齊、好靚咁，逼晒出嚟。但係咁呢一邊咧，一號都係賣啲頭髮用品、洗頭水、護髮素、染髮。咁牙齒護理用品都會喺呢度。咁但係呢邊咧就係賣藥妝嘅話，呢啲牌子其實同出邊嘅松本清咧係一樣，或者係當期見到嘅都係呢幾款㗎啦。即係嚟講呢間松本清咧，我覺得係好好，因為咧好多我哋好大路好中意用嘅化妝品或者藥其他嘅個人用品咧，其實呢間係有層嘅，咁就非常之好。價錢嚟講，大部分係好似貴啲嘅，但係有少部分都係會平過出邊。呢個就係我哋頭先咧講個國立貨物官啱手上邊嘅另外一邊嚟嘅。咁呢一邊咧就特別啲嘅，係比較賣一啲係卡通嘢啊，或者多啲係酒類嘅，可能係擦劑嘅清酒。咁所以大家可以嚟香港之前咧睇到選貨。呢度賣嘅擦劑咧，其實就係日本市價，其實點都平過香港㗎啦。即係所以我都諗住買翻2支翻香港。酒嘅隔離咧，就當然係我呢啲最中意嘅嘢，就係卡通人物。主打幾樣咧，就係日本依家好 hit 或者長青嘅卡通，包括 Super Mario。就算仲未去到 USJ 度買唔緊要，羽田滿足到你。呢度成區嘅 Super Mario，
其實賣呢個版本咧，基本上同我哋 USJ 見到嘅好似一樣，只不過係個 tag 應該唔同，就唔係有 USJ 個 tag，就變翻普通呢個商標。玻璃樽上面咧就係有寵物小精靈或者係其他公仔圖案，好似角落生物做手信嚟講咧，個 size 一流，而且都係1300幾嘅。呢一邊咧有 Minecraft、可益、偷書古詩、龍珠。好啦，咁當然唔少得吉卜力裏邊嘅龍貓，好似 Kiki 呢個樣，呢個樣幾似你。呢個似我。你係邊個？你係後邊嗰個。小卡通區，另外咧都有一大個區域咧係賣啲日本傳統工藝品，即係譬如呢啲清酒杯、啤酒杯。啊！呢度好多啲彩色嘅杯，哇，好靚喎！呢個咪江戶切子係嗰富士山杯嗰個牌子咯。最得意嘅係咧，咁呢度有好多金碧輝煌嘅嘢，即係好似啲便當或者杯。最盞鬼嘅係非常之土豪，可以買金返屋企，係金箔，係啦。咁你哋可以加喺啲茶度，加喺啲甜品度，雪糕齋食，成個嘴金色。好正喎！一盒咧大概係，如果係大嘅話就756 yen。咁跟住咧，你會見到個地板嘅顏色已經唔同咗，因為我哋咧就已經穿咗入去羽田參道。咁入邊都係好多唔同嘅小店，譬如呢度有個扭蛋區，好得意啊！睇唔多你夢先。好，咁繼續行。咁得意嘅啲龍貓，係筷子，呢邊 puzzle。呢度有啲女人街 feel 喺度。嗰啲 I love Japan tea。左邊就買翻啲旅行嘢啦，即係篋或者袋、公事包。哇！呢度連帽字屋都有喎，正。咁呢邊都係好經典嗰啲手信，即係唔同嘅毛巾、招財貓都有喎。好啦，咁我哋出發嚟呢一度咧。啱啱經過條街就叫羽田參道。A few moments later。好，咁我哋而家咧就落下一層啦。咁其實咧，大家可能以為，我哋頭先已經行晒啦，2樓已經冇其他嘢行㗎啦。咁其實1樓咧，即係食嘢係好多唔同餐廳嘅重點，差唔多我諗係有10間以上。咁同埋有個補充咧，就係上面嘅鋪頭咧，其實大部分咧都係7點鐘就會閂門㗎啦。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佢嘅營業時間啦。佢哋唔係開24小時嘅，大部分都係7點。下邊呢行餐廳咧，大部分係9點閂門嘅。咁8點半咧就拉梳打，有部分咧係會開到10點11點嘅。咁大家留意翻個營業時間啦。好，咁而家先講咗呢一間居酒屋。咁呢間居酒屋咧，佢入邊有啲壽司啊，有啲天婦羅炸蝦等等嘅嘢食嘅。我覺得呢度咧，直頭係好似日本嘅食街咁樣。隔離呢間咧就賣日本嘅炸豬扒啦，有好多唔同嘅炸豬扒檔嘅，我都覺得係幾特別嘅。即係呢度咧係好多呢啲日本類型嘅嘢食啦，式嘅中華料理。咁你都知道日本嘅中華料理咧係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係好唔同嘅。咁如果有興趣都可以試下啦。總之係日式嘅咖喱店啦，咁係連鎖嘅。有呢間就鰻魚店啦，哇！入邊啲裝修超grand超靚。好可惜我哋今次冇乜時間去食呢度啲嘢。呢間就鐵板燒啦，入翻買翻啲大阪燒、鐵板燒等等嘅。呢一間就烏冬店，而家12點52分，咁暫時得呢一間要排隊。呢間係 shabu shabu。佢仲有啲牛喺出邊，神戶牛喎 Kobe。其實呢一間咧就我自己最想食嘅一間，就係親子檔嘅。咁我經過嘅時候已經想食㗎啦，但係可惜我第一日咧已經太遲啦落到嚟，咁啊食唔到，食咗其他嘢。神佐拉麵，咁呢個就都幾出名嘅連鎖店啦。好，我哋行到去最尾啦，就係我哋酒店嘅餐廳。呢間餐廳咧就係食 buffet嘅，同埋佢午市都有其他唔同嘅定食等等。佢晚市嘅 buffet 我印象中好似係4500yen，咁個價錢亦都唔係好貴嗰種嚟嘅。佢呢度有個 food court 嘅，叫 food hall 啦，咁佢入邊有好多嘢食嘅。有啲蕎麥 soba 啦，會有拉麵店，亦都會有啲熔岩石上面有啲牛扒嗰種啊，即係嗰啲牛扒店啦，都有啲飲酒嘅地方嘅，有個吧台位咁樣嘅。其實除咗呢度嘅鋪頭啦，2樓嗰度咧其實仲有2間鋪頭嘅，有一間咧就係食燒肉，另外一間係食壽司店嘅，係有手握壽司食嘅，亦都可以外賣。我就食咗嗰間壽司店，我覺得水平係正正常常嘅，咁好多基本上日本嘅嘢食咧，呢度都有齊晒。好啦，我哋已經咧喺酒店度咧拎翻我哋嘅篋、我哋嘅行裝。咁最後一樣要處理嘅嘢咧，我哋喺呢個商場入邊嘅免稅啲單已經喺我手上。好，我哋喺呢個商場入邊，喺呢個 Garden 嘅商場入邊買完嘢同埋啲單免稅。
但係要注意嘅係咧，呢度會收取翻1.5% 嘅手續費。係好笑啊！佢都話我哋買咗蝦餅 IG 啊！好，譬如我哋好似我哋咁樣翻香港咁樣，咁如果大家知道咧離境區已經會有個鐘手信嘅話咧，咁啊盡量唔好喺呢個區買啦。咁如果唔係咧，你就要即係蝕咗少少錢啦，即係多咗1.5% 手續費。不過就可以寄倉就叫做方便啲啦。係啊，咁我哋都買咗呢一啲，其實有一啲我都幾肯定入邊有嘅。佢呢度咧真係可以唔同商店冚巴一齊咁樣退稅。係啊，即係可能5張1000yen嘅單都可以退到稅咯。好啦，咁我哋退埋稅之後咧，今集都去到呢度。咁如果大家嚟東京羽田嘅話咧，有多一個新蒲點可以行，同埋呢間酒店咧，我哋而家都覺得幾中意嘅。係一間幾乾淨、舒服、企理同埋夠新嘅一間酒店。喺下邊咧，呢個商店街都算係幾好行，咁佢賣嘅嘢比較特別一啲，唔係普遍會見到嘅一啲手信咯。咁真係大家咧去日本旅行最後嘅衝刺區，唔需要即係每一次出去都拎一袋二袋，然之後拎去機場。好啦，咁我哋今集就喺度，多謝大家收睇，希望大家喺日本買得開心啲。好，中意嘅一定記得 CLS、like 同 share 3部曲，一定要我哋 YouTube channel 喺埋鐘仔牆先睇。下集再見，拜拜。